今日去邊啊？今日去要到某間酒樓去食美鴨。美鴨。巴士翻屋企頭先食得好飽，見到好多好耐冇見嘅親戚，一連住一次，我覺得咧好有人情味同埋跟住嗰啲嘢食又好好食喎，例如嗰個乳豬啦，我覺得佢哋好食，跟住咧呢個炸蟹條入邊都係好多肉。炸得好滑，講單位真係4.89，服務咧就4.9，食物方面4.5分，唔可以咁係講得咁高分嘅，佢哋會中國咁啊。COS 我嘅慶貨公中心頻道喎，下次見，拜拜。你睇下呢位小姐，哇！大佬灣嚟啦，哇！好暈啊！我哋點玩機動遊戲啊，大佬？